自己都未得掂啊！成日要講民主，民主可以當飯食啊？奉之強議，多謝主席、司長、各位官員。我關於13年嘅立法會選舉同埋有14年間競選官呢兩個嗰個選舉辦法，咁基本法入邊都寫得好清楚，附件1、附件2係咪？應該係冇爭議嘅。我真係好唔明白，我哋議會入邊有幾位同事對呢兩個產生咁大意見，我擔心係咪佢哋唯恐天下不亂，初29位議員，除咗你唔可以講嘢之外咧，你都可以講，4個之外其他冚唪唥都唔出聲嘅，即係贊成啊，啱唔啱先啊？大家都贊成呢兩個選舉辦法嘅，係咪先？頭先啱選完24對24，零頭都未夠啊！你哋啲反對派啊，真係有問題啊！你哋好話唔好聽，香港而家個政治生態，梁振英未上台已經要佢落台，就係你呢班咁嘅人喺度搞嘢。喂，一國兩制，97香港回歸，99澳門冇一國兩制，港人治澳人治，點解咁多風波？點解咁多障礙？大家冷靜去諗下，點解會出咁多問題？董建華未做夠10年，7年幾就落台，跟住你哋啲人士有部分人士開心啊！我哋嘅曾乜鬼啊？曾蔭權又係喂，根本同人食餐飯，又搞咗個天然咁大個風波。好啦，梁振英大家公認為一個係唔錯嘅草根階層上嚟個特首，你選出嚟嘅，未上台屋企加個涼棚，又會搞咁大件事，喂，咁又咪借題發揮啊？你哋係有問題啊！呢啲咁嘅人啊，呢啲咁嘅種，呢啲咁嘅類別啊，呢啲就係呢種嘅類別啊！呢個真係有問題啊！我諗有部分人咧，裏應外合，我哋翻去我哋嘅提名阿頭話：我哋大把時間，講3分鐘未夠啊！我可以講，可以繼續。梗係啦，我講下而家我哋澳門嘅問題同埋香港嘅問題，兩個都係回歸後點解出現咁多問題？就係有啲人唔想我哋中國強大，唔想一國兩制成功。嗱，呢個大家都睇到呢個問題。未上台已經叫佢落台，係咪問題嚟㗎？啲輿論界係好有問題。點解佢哋會咁做先？點解會咁樣會出現呢種情況？就係有啲外邊嘅勢力係唔想我哋一國兩制成功。一國兩制嘅最大核心價值係乜嘢？就係要發展健康嘅資本主義社會，維持不變50年。另一樣嘢就行政高度、行政主導。嗱，呢兩個就係澳人治澳門回歸一國兩制嘅核心問題嚟嘅。而家有啲人有4個我哋議會係專搞呢一科嘢，係唔想一國兩制成功，逢中必反，逢政府必反。你冇一樣唔反㗎。你哋提咁多方案，未有一樣話唔支持嘅，樣樣都撈你哋㗎。我哋唔出聲，並不是認同你哋啊！我哋根本今日就費事睬你哋啊！你哋講嘢亂晒龍啊！真係噏得出就噏啊！咩叫小圈子選舉啊？你哋啲壞分子唔通提過為我哋一齊啊？小圈子選舉就係愛國愛國人士，我個定義就係咁樣。有咩唔啱啊？你哋都輿論嚟嘅，你哋啲破壞分子有咩理由喺呢個圍內啫？喂，你攻擊人，我都可以攻擊你㗎。點樣官商勾結啊？你數出嚟啊！邊個係官商勾結？你講出嚟。特區政府成立後，做生意嘅人有冇同佢勾結啊？邊度啊？你講邊個係同政府？你
數出嚟啊！邊個係官商勾結？你講出嚟。特區政府成立後，做生意嘅人有冇同佢勾結啊？呢度啊，你講邊個係同政府勾結嘅？你係唔通馮志強啊？你去查我有冇攞過半轉土地？特區成立之後，我話呢啲人啊，奴才性質，因為澳門經過幾百年嘅葡治，咁就嗰種咁嘅基因改變咗。我哋係叻啦，我哋即刻警醒，我哋係中國人啊！我哋向前看，唔係佢哋成日話以前好。係咩？佢哋有奶便是來，以前佢哋唔出聲㗎。特區政葡治時代，香港都係啊。香港港英局管治嘅時代，香港人嗰啲議員唔會出聲，唔會而家有咁多人出嚟嘅。澳人照就唔得啦，港人照就唔得，佢點會認同我哋中國籍嘅做特首得㗎？喂，呢啲真係要經過50年啲基因先會，幾代人先可以改造呢種基因。而家就咁嘅情況啊，主席。佢哋仲未改，佢啲基因仲係遺傳咗嗰啲葡國時代、殖民地時代呢啲基因喺身上。我都唔明白佢哋點解。阿司長，我希望你咧，你夠膽同佢哋辯論下，唔好佢噏你就噏猛噏個燒兩條。我真係唔抵得，我先講呢段説話。佢呢樣嘢唔係反對政府㗎，燒基本法又有份佢哋。乜都有份，而家就講中央冚唪唥啲外國勢力喺從中作梗，或者我哋中國嘅嘢、澳門嘅嘢關嚟屁事咩？真係咪你哋搞選搞啊？你哋又唔希望國家管我哋希望我哋百分百好人做。喂，中央批准咗嘅，係嘛？話咧啊，以後都係啊，第5屆、第6屆、第10屆都係咁個形式去選出嚟噶。你冇發緊夢啊！你估你4個話改就改啊？你問下其他坐喺度呢啲先啦。喂，我哋冚唪唥都係有代表性噶。今次政改，喂係尊重民意，100%尊重民意，主流意見係咁噶。喂，你代表幾多個聲音啊？坐喺度幾多把聲啊？我講事實啊嘛，主流意見全部都係而家呢個條款係最好嘅，增加100人行政長官啊！嗰個立法會增加4席，2席直選，2席間選，下一屆係33人，有咩唔好啊？係循序漸進啊嘛，大佬唔係你中意改啊，改就冚唪唥直選，間選嗰啲係垃圾。點可以咁樣啊？好似薄比啊！其他坐喺度對社會冇貢獻啊？係你哋先有貢獻啊！你咁叻啊！你去養工人啦！你學得我哋隔離嗰位阿梁小姐養幾萬工人啊？你得咩？你養自己都未得掂啊！成日要講民主，民主可以當飯食啊？神經啊你！大佬而家最好啊！而家澳門社會太平。係咪幾穩定啊？最緊要先穩定。如果個社會唔穩定啊，個個都要出位嘅，亂晒龍啊！話你聽啊，係咪先啊？個個都想做議員，有冇人選你得㗎？有冇人認同你得㗎？係咪先？喂，各有前因啊！唔該你諗下啦。你哋幾位做咗議員，新貴嘅議員，唔可以肆無忌憚噏得兩得。話成日話我哋官商勾結。你眼見咩？你睇到咩？你揾證據啊！喂，你真係會告你誣告我㗎，誣衊我啊！你叫政府揾啦，叫司法去 check 下係咪官商勾結啦？邊個官同我勾結啦？你講嘢都離晒譜嘅，原本我都唔想咁粗魯㗎，主席。不過聽我頂唔順咋？既成事實嘅嘢係主流民意嘅嘢，可以推翻嘅咩？佢哋嗰啲就民意，我哋嗰啲就咩啊？我哋啲唔係意見啊，唔係咁樣噶嘛。議會係大家有發言權噶嘛，成日開口埋口就官商勾結，大佬大家係人，政府官員都係為社會服務嘅，司長都為社會服務㗎。你哋一開波就圍攻佢，我真係唔抵得，我真係鋤強扶弱啊！我幫你啊，司長，你放心。有乜嘢佢大聲，我仲大聲過佢哋。多謝。